咁呢條片就會講第4題啦。佢就話啦，喺一個政府總部嗰度，一個泊車位係留俾政府用㗎啦。咁佢係一個咩 good 咧？有 private good 同 public good。咁好明顯就係 private good 嘅，因為咧一個停車位只係可以俾一架車用嘅啫。如果一架車用咗個位已經冇位，咁第二架車冇得同時用㗎嘛。所以佢係 rightful in consumption 啦。首先個定義就係，但係點解咧？點解佢係 private good 咧？其實啱啱都已經講咗個原因，就係因為唔可以同時用。佢私人用唔代表佢係 private good 㗎，即係可能有啲網上嗰啲資料都係只係俾私人用，但係你用咗，即係你睇咗嗰啲資料，人哋唔會少咗㗎嘛，即係人哋可以同時睇㗎嘛。所以 private 俾 private 用定俾 public 用，其實唔關 private good 個定義，佢就係想陰你呢樣嘢。